OK，緊接落嚟嘅咧就係139嘅下身啊，88折咗之後咧，即係82蚊左右啦，係啦。咁大家咧留意衣架上面嘅碼數，因為咧我哋係唔會再出相嘅，唔會出相。好，首先係普通正常4季料嘅運動褲，直筒啡色寶藍色，係啦，啡色寶藍色，個長度咧唔會太長嘅呢個款。就大家應該都唔使點改，或者係啱一啲中等或者係細粒少少嘅朋友嘅，係啦，唔厚嘅呢個款係啦，同料有另外一個款，跟住就係嗰個寶藍色同埋黑色啦嚇，質料好好，不過又係斷碼啦，兩個色都係得返加大碼係啦，呢個係比頭先個款係長少少嘅，跟住有條灰色邊嘅4季料嘅運動褲啦，只有大碼啱高大嘅客人嘅，褲管都比較闊少少嘅。好啦，好多客問厚少少嗰啲運動褲有冇啲平地嘅啦？呢條啡色只有大碼，細碼，哎呀唔好意思啊，近視睇唔清楚，係啦，細碼嚟嘅，係啦，啡色係啦，咁就如果呢個價錢咧，我真係覺得買嚟喺屋企着都抵嘅啦，係啦。呢個米白色就仲有細至大，哇！呢條好靚喎，喂，有條側邊有條骨啦，上面有個荷葉邊啦，即係我覺得去街或者係真係喺屋企着都係超抵嘅選擇嚟㗎啦。好，呢條燕麥色只有加大，係啦，加大。好啦，裙款方面呢個3層垂墜感嘅裙嚇，襯乜都靚㗎啦，有袋嘅嚇，139。跟住我哋嘅黃牌嘅蝴蝶裙，全橡筋腰有袋，隻布好精緻㗎，啡色黑色嚇，剩翻1、2條嘅啫，都係攞埋出嚟139。雪紡裙有個靚圖案，靚色單色冇袋，全橡筋腰冇碼分。好啦，2條洗水嘅裙一次過介紹啦嚇，係啦，咁就呢種係之前都唔平嘅，因為其實洗水呢啲料係好貴嘅。咁而家得翻呢個嘅淺灰綠色中碼，係啦，中碼後面橡筋嘅，同埋呢條米白色嘅細碼嚇，有款有 cutting 嘅，2條都係斷碼，同埋後面有橡筋嘅。哇！呢2條真係超抵，如果啱嘅話，真係如果啱碼真係超抵。呢啲係200幾蚊嘅薄絨褲，而家係賣139，不過勁斷碼，啡色加大，黑色。中至加大，中同加大哦，係啦，咁啊有條腰帶好靚嘅，139真係買定出年着得抵啦，係啦，咁嗱呢啲斷碼嘢咧出到嚟嘅話咧，依舊係可以試嘅，OK， 跟住闊褲係啦，4季料啡色同埋灰色係啦，碼數睇衣架啦，係啦，後橡筋，好，跟住嗰條咧少少毛感嘅布，有個木扣喺個腰度，好靚嘅，同埋個好靚嘅，我覺得呢個杏色好靚，有華著過出嚟嘅，亦都係斷碼㗎，係啦，咁啊大家睇衣架啦，碼數睇衣架 ，OK， 呢2條可以一齊介紹啦，因為同料嘅，寶藍色只有大碼，呢個係中版嘅長度，呢個係啡中長版，係啦，咁大家可以見到個長度。就知道係啱唔啱大家啦，係啦，啡色同埋藍色 ，OK， 跟住嗱斷碼牛仔裙只有細碼嚇，係啦，嗱所有牛仔咧，我哋都係即係有款同埋有彈性嘅，係啦，只不過係真係斷碼斷得好厲害，我哋先會減到咁樣嘅啫，係啦，咁啊嗱呢條啦，微巴淺色彈性啱夏天着，係啦，跟住後面嗰條闊比淺色。都係好啱夏天着嘅，闊比淺色呢條真係好靚，係啦，跟住深色直筒，係啦，深色直筒，跟住有條淨色杏色嘅，係啦，呢啲褲講緊折咗82蚊，簡直係超值㗎啦，係啦，跟住闊地嘅，係啦，闊筒褲，係啦，都係只有中碼啫，係中碼，咁啊最後有2條啦，個質地比較厚翻少少嗰種牛仔褲啦嚇。係啦，咁啊，微巴黑色同埋一條深藍色直筒，呢2條咧個料都係厚啲咁多嗰種牛仔料嚟嘅，係啦，碼數方面係啦，細同加大
係啦，咁嗱139都係可以出嚟試到啱為止嘅，係啦，咁我哋轉頭就會介紹埋179嘅款式。